我而家準備搭呢個摩天輪啊！我而家係名古屋嘅榮，我準備買飛搭摩天輪，600yen一個人，3歲以下係免費嘅，不過已經5歲半啦。呢個摩天輪個名叫 Skyboat， 完全唔使排隊，同埋都冇乜人搭，一出到去就可以上摩天輪咯。我而家準備坐呢個摩天輪啦，我而家喺入邊啦，我準備升上去啦。去嗰邊個 skyline 好靚。而家仲係黃昏啊，個天都仲未黑晒。而家個天係粉紅色嘅，好靚嘅，耶！你驚唔驚啊？我有啲驚嘅，因為我好驚我去到上面。我已經覺得好高啦，但係而家其實未去到最高，已經係一半咋。呢度係名古屋榮商圈嘅市中心，係見到好多好靚嘅高樓大廈。哇！呢棟大廈彩色喎，真係好靚啊！我真係有啲驚啊，因為太高，我真係要睇一陣電話分散注意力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黃昏嚟係最好喎，係嘛？哇！真係好高啊，真係好驚啊！仲要好靚添，我哋之後又慢慢落翻去啦，就完成一圈啦。我而家坐完個摩天輪啦，我係喺出邊啦，拜拜。